講啊。OK，咁就咁咧當時咧，咁就係佢咧就係話，即係想同我買部車嘅，咁但係咧佢又話想買樓，咁所以咧佢就應承咗，但係問題係咧就係佢咧淨係應承俾13W 左右，咁但係我睇中嘅咧就係要28啦，28W 啦，咁所以佢咧就唔願意，咁當時我就因為呢件事咧。就嬲咗佢，佢話咧就剩翻啲錢咧，佢想要嚟買多套樓，但係佢嗰陣時就係已經係有2套噶啦，咁佢仲想話買多套，所以我就覺得其實買部好啲嘅車會比較好啲啦。咁後來咧，咁因為呢件事我嬲咗佢啦，咁我就同我嘅一個閨蜜去咗旅遊啊，咁我哋係去咗海南，咁當時咧咁因為係我同我閨蜜去咧，但係我閨蜜咧佢係有2個男朋友噶，咁佢你等下先，靚仔，你關注呢個123，叫佢聯繫客服吓，你繼續講。咁咧佢就當時咧就帶咗個男朋友一齊去啦，咁但係咧佢咧就同我唔係同一間房嘅，咁當時我哋係分開嘅，咁後來即係其實我哋去咗玩之後咧，咁我當時我嗰個男朋友咧都一直有打電話俾我，但係我都冇聽，咁後來翻咗去之後咧，帶咗個男朋友定係帶咗啲乜嘢？我閨蜜帶埋佢男朋友去，咁你就自己去，我同埋佢哋一齊，即係就我哋一齊去，咁佢就帶埋佢，一個人自己，我就自己一間房，咁佢同佢，明白，即係你閨蜜同你男朋友去，你自己又跟埋住去，係咁啦，係啦，咁後來咧，咁咧就翻咗去之後咧，咁呢件事，咁佢就應承咗買車俾我啦，係啦，咁咧，但係咧就係喺有一次聚會嗰陣時啊，即係朋友聚會咧，我又遇到咗我閨蜜嘅嗰個男朋友。咁原來呢個男仔咧同我男朋友係識噶。咁後來呢個男仔咧，佢唔知道同我男朋友佢亂講咗啲乜嘢啊。咁我男朋友佢就質問我啦，佢話我有冇對唔住佢，我話冇，佢都唔信。因為我同佢。即係拍咗拖3年啦，我係好知道佢嘅脾氣噶。佢呢個人咧，即係一嬲起上嚟咧，佢即係就會好鬼死衝動噶啦。唔係啊，其實我有個疑問嘅姐姐，如果你咧，你話呢個女仔咧同埋佢男朋友一齊去啦，咁你咧自己一個人去，佢就唔會去做啲乜嘢嘅，唔會去點樣去？佢點解會突然之間會講你壞話咧？其實，因為我唔知道點解吓，即係但係咧，我頭先講過我閨蜜佢係有2個男性朋友，咁即係就係仲有另外一個。如果我問你，你係咪唔講出嚟咧？如果係咁樣，咁我因為關乎到我閨蜜噶嘛，係啊，所以我就就係咩咯？原來咁樣，咁然之後啦。咁就咁佢就質問咗我啦，咁我冇啊嘛，咁我就話冇，咁佢唔信啊嘛，咁我咪諗住晾佢一段時間咯，等佢冷靜1頭半個月。係啊，咁我等佢晾佢一段時間1頭半個月，點知佢一直同我冷戰啊，後來我打電話俾佢，佢又唔聽，發信息佢又唔復喎，咁後來我哋都冷戰咗，即係冷戰咗4個月，咁我忍唔住去搵佢啦。你知唔知佢話俾我聽佢已經結咗婚咯？唔適合可以971啊！咁佢結咗婚咁好正常啫。咁你同佢冷戰係咪先啊？咁佢突然之間咁佢以為你唔同佢喺埋一齊啦，咁佢拍拖結婚。我知道佢係為咗激我噶，咁即係就後來我就揾到咗佢嗰個女人去談判啦。咁嗰個女人根本就唔知道有我呢個存在，咁佢就同我講佢有咗。係啊，咁但係即係小燕姐姐，我真係唔想即係嗰個女仔受到傷害咯。但係我都唔希望即係我同我男朋友之間即係有人喺度插足咯。唔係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。幫我勸退呢個女人。唔係，我問你一個問題啊。其實啊，妹妹仔啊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。咁你結咗婚嘅啦，佢知道唔係？你知道人哋結咗婚，人哋先至係有關係，佢同你係一毛錢嘅關係都冇噶喎。但係我知道佢係為咗激我噶。佢係為咗激你，但係婚姻唔係兒戲嘅喎，佢真真實實咁樣去同佢個太太咧走進咗婚姻嘅殿堂嘅咯喎。我知道佢仲係愛我噶，因為咧佢當時如果佢愛你嘅，佢就唔會結婚咯，係咪啊？
我同佢拍咗都已經3年啦，而且咧佢當時啊存喺我嗰度啊有10萬蚊咧，佢都冇攞翻啊。咁佢話係留翻俾我，仲叫我好好咁照顧自己喎。咁係因為佢經濟條件好咧，姐姐，可能佢經濟條件好咧。咁如果佢經濟條件好嘅，佢諗咁多嘢嚟做乜嘢咧？係咪啊？佢豪俾你有咩問題咧？佢應該係為咗激我先至結婚㗎。咁如果為咗激你先至結婚，呢個男人咧就更加唔記得，唔記，即係唔值得你繼續去糾纏啦。如果咁樣嘅，因為佢激下你佢就結，激下你就結，你佢結得到幾多次啊？如果咁樣嘅。我知道佢係為咗將我激出來，想知道我係想我去挽回佢，所以我就想我應該要點樣去挽回佢咧？點樣去挽回佢？你仲想去挽回咩？咁佢都結咗婚咯。咁因為係當時我係先冷落去噶嘛，係我咁你冷落咗佢，我就覺得咧，你哋喺度玩緊樣過家家喎。如果咁樣嘅，多謝呢個 bell bell 嚇，你覺得係唔係啊？我覺得唔係咯，即係其實佢都仲係玩過家家咩？你都知道係咪先？一個情侶咁快咧，你就嘈咗。問題你冷戰咗，你可以冷戰4個月嘅喎。呢4個月你去咗做咗乜嘢咧？其實我又覺得佢係對我有誤會咯，但係我當時我覺得我自己即係就係嗱，你講下啦，我費事俾人哋乜嘢啊嗱。嗱，其實阿姐姐，我覺得係咁樣啦。聽唔聽到我講嘢？你講住先啦，我睇睇我好先。後邊OK， 阿姐姐聽到我講嘢嚇？阿姐姐，我聽到。唔好意思。其實咧，點樣講咧？你而家覺得係嗰個女人，你始終都覺得個女人係插足你哋嘅婚姻，或者佢哋即係插足你同你男朋友嘅問題。但係如果你係咁諗嘅話，個男人已經結咗婚啦。你有冇為呢一個被犧牲嘅？假若真係好似你所講嘅，你有冇諗過考慮過呢一個被犧牲嘅女人？你哋兩個點樣去玩弄佢呢？我唔想傷害嗰個女人㗎，係啊，我就係覺得係佢插足咗我哋，因為咧，我覺得我哋只不過喺度冷戰，即係因為每次都係點解會食？因為每次都係佢先同我講對唔住，次次都係佢求原諒㗎，咁所以我覺得佢呢次都係為咗激我咯。但係而家佢已經破壞咗我同我男朋友嘅感情。但係你會唔會覺得係有陣時人嘅嘢都有一個極限㗎嘛？即係唔係話初追你嗰陣時候係佢永遠都會認低威，但係過後嘅時候時間一耐認得低威多得滯嘅話，人係會變㗎。同埋你哋如果係學你話齋個男朋友特登激你去結婚，咁你哋對呢個女仔嘅公平喺邊度呢？而家問題就係唔係個女仔插足你哋啦，係你想去插足佢哋嘅婚姻啊！你要分清楚。佢哋邊度咁可能咁快結婚啊？我覺得佢係為咗激我咯，而且即係佢冇理由從拍拖到結婚都唔夠4個月。但係佢哋真係結咗婚喎。咁愛情都要分先來後到㗎。咁我哋都拍咗4年拖啦，3年拖啦。我哋嘅感情基礎擺喺嗰度㗎嘛。點解你男朋友唔聽你電話咧？咁佢哋先幾個月邊度感情？我覺得佢係對我有誤會咯。我對你有誤會，點解唔聽你電話，唔睇你信息，唔理你咧？咁因為要嬲都嬲完啦。咁我係因為冇同佢解釋清楚啊嘛，佢係嬲我呢一樣嘢咯，所以佢係為咗激我咯。其實我覺得係你一廂情願啫，即係有陣時你根本都唔清楚。但係最清楚嘅一個問題就係而家你如果咁樣做，叫個女人出嚟談判，你係插足別人嘅家庭，並唔係人哋妨礙你。你明唔明白個意思啊？而且我覺得嗰個女人個肚唔係我男朋友嘅咯，屈佢食死貓嘅咯。咁你覺得嘅話，都係你覺得嘅啫嘛，人哋你係咪亂諗得多啊，姐姐？如果係咁樣嘅，點解你會覺得咧？你自己又冇證，你自己又冇據嘅，你點會覺得咧？呢個肚係人哋屈佢食死貓嘅咧？我覺得小婉佢係唔甘心啫，佢確實係唔甘心。而家係想小婉姐姐，你可唔可以同嗰個女人談判一下？即係談判咧？我想問你，點解要同人哋嘅原配談判啊？揸緊時間點解？而家插足咗我同我男朋友之間嘅感情啊！我覺得你搞錯咗，而家你係插足人哋嘅家庭啊！你點可以話叫人哋愛情有先嚟後到噶嘛？我同佢
咩叫先來後到？咁如果係聽你咁講嘅話，我同你講兩句啊。嗱，你等佢同佢講兩句啊！我而家申訴緊咧，我大號，你哋講講先啦。姐姐，我想同你講兩句啊！我聽咁耐，全部都係你話，你覺得你個肚唔係你男朋友，就算你個肚唔係，你覺得係我明啊，我係明啊。點解你會覺得咧？係你覺得喎，我聽嚟聽去乜都係講係你覺得，係你認為，我聽唔到你男朋友有乜嘢，即有乜意見回應。仲有一樣嘢，你同佢冷戰咗4個月，呢個男嘅可以馬上結婚，我覺得你肯定有樣嘢好，即你哋個誤會好深啊，係傷咗呢個你男朋友啊，所以佢先至咁快去結婚啊。仲有一樣嘢，佢一直等你姐姐話事解，你係唔甘心，即你唔甘心咩咧？我同佢3年幾啦，次我一嬲，佢就要同我，即我男朋友一定要同我講對唔住嘅，所以你今次都係認為係咁。但係而家你男朋友結咗婚啦，你就覺得唔甘心啦。我同你3年，佢先4個月，但係仲有一樣嘢想問姐姐，可唔可能你男朋友有冇乜可能嚇？你男朋友一早已經識咗佢咧？我覺得係嗰個女人利用肚入邊嘅 BB 嚟威脅我男朋友，唔係嘅話，點解我男朋友冇可能咁樣對我㗎？姐姐，因為我哋感情基礎係喺嗰度㗎，佢同嗰個女人根本就冇感情基礎。嗱，姐姐，我哋同你講感情基礎嚇，我同你講所謂嘅感情基礎，結婚20年有感情基礎啦啩，仲有拍拖時間，點解一樣會扯咧？扯個分開證咧？呢啲唔係又感唔感情基礎？當一個女人係好傷到一個男人嘅底線嗰陣時，就唔好話感唔感情基礎㗎啦，姐姐放手啦。我冇傷害，即係其實我覺得我男朋友唔愛佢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揾佢只不過做我嘅替代品咋。如果我男朋友以後後悔再同翻我一齊，即係又拋棄佢，對佢傷害更加大咯。所以佢哋不如趁早分開咯。係啦，係你認為啊嘛，係嘛？你認為你男朋友係我結婚係激你嘅啫嘛？多謝明哥，太感謝你啦，明哥。你今時今日都係覺得係你認為我都話俾你，我聽咗咁耐，你都係講我認為。佢個盒唔同啫，上面。你認為唔係你男朋友上嚟講話，我係咁回事。姐姐你放手啦！哎呀，呢啲嘢講句唔好聽，人哋話咩夫去咩夫還在，男友去男友還在啦。冇錯。係咯，自己又後生，使乜咁轉牛角尖啫？係你又唔係話即係30-40歲咯，係咪先？係你應該後生嘅，聽你把聲啦。姐姐你輸得起嘅，唔怕嘅，姐姐40-50歲嘅女人都可以輸得起，話俾你聽啦，真係。但係如果佢唔愛我嘅情況下，佢點會將即係10萬蚊放喺度俾我做禮金咧？我同你講，姐姐，佢當初係諗住呢10萬蚊放喺你度算做禮金嘅，後尾你哋冷戰，你呢個男朋友咧就有即係好有責任咯。佢係呢10萬蚊唔攞翻，係彌補你呢3年嘅付出，你嘅青春。其實你男朋友係有擔當咯，我覺得就即係放咗喺你度啦。我作為一個男人，即係我條件允許，我唔爭呢10萬俾你咯，俾你。係啦。佢根本唔缺呢10萬，咁點都好啦，當係彌補又好，乜都好啦，即係自己放寬個心，手放開咯。有陣時放開都係對自己嚟講係一種幸福嚟。係啊，你仲咁後生，因為佢已經成立咗一頭家㗎啦。如果你再咁樣去糾纏嘅，你就變咗名副其實嘅2+1㗎咯喎，姐姐。我點會係咧？我先至係我係同佢有3年嘅基礎㗎。唔係，姐姐話2+1係意思係話喺法定上，如果你去咁做就係叫2+1，何況你仲要講到話叫人哋去搞掂個小西瓜，你即係冇咁嘅權利啊！我可以講。係啊。嗱，今日我唔能夠隨便講嘢啊，但係最起碼你可以聽聽人哋啊，係咪先？姐姐。你仲後生啊！係啦，我都覺得你應該放手咯，去另覓你自己另外一個對嘅人咯。可能你同佢冇有緣無份咯。係咯。我仲好愛佢㗎。其實我都愛佢。嗱，你聽我講，姐姐，你到呢一刻你係好愛佢，可能過多2-3個月你就唔愛佢。當某人出現嗰陣時，哇！你覺得呢個世界原來仲有另一個好嘅美好嘅面㗎喎。係啦，即係你就當你自己嘅真命天子未出現咯。
你當我3年係去旅遊咯，揾到個盤，揾到個旅遊嘅盤同我去旅遊，即係人生嘅一個過客。我去旅遊啫嘛，旅遊完翻屋企啦，姐姐唔好咁樣嚟作乜自己，你太後生啦，唔值得啊，姐姐真係。係啊，唔好執着呢樣嘢啦，我覺得對自己好一啲。但咧呢啲都係過來人，而且你仲咁年輕，係咪先啊？呢個朋友仔話咧，過咗呢條村，其實你係過咗呢條村噶啦，冇咗呢個店噶啦，過咗啦呢條村，姐姐。即係唔好去走前喎。我有幾多年，我都同你講頭先，20年嘅婚姻，10年嘅婚姻。我好似喺小圓姐姐讀書定係邊個直播間聽過啊？有個係已經60歲噶啦。人哋一樣放手，好似唔知係你邊個直播間嘅？咁我唔知，因為咧太多嘅故事啦，呢個直播間係咪先啊？人哋都可以，人哋60歲嘅阿姨啦，你叫嗬，人哋都輸得起。人哋都話啦，每日一故事牽動萬人心啦。無謂浪費自己嘅青春啦，姐姐。係啊，有一種愛叫放手嘅，放手啦，妹妹。係啦，你哋係真係有緣無份，但係我相信你日後會喺對嘅時間遇着對嘅人。只不過喺唔對嘅時間佢出現咗，係冇錯。你就當佢同你係，即係你當我喺個旅遊，我去咗旅遊，喺旅遊嗰度算喺個旅遊過程中結識一個一個伴呢個嗰啲玩伴。而家個旅遊結束咗啦，大家各自回只家。係你一個過客咯，只可以咁講。係啊，真係嘅姐姐。即係我見你咁後生，我見你咁後生，我先咁講啫。係啊，嗱，我哋都冇咩爭論。好窮㗎，我覺得同佢唔匹配咯。佢窮點解佢會揀佢咧？我想問下你，佢咁窮都揀佢咧？嗱，不如咁啦，你當係佢點講咧？佢得唔到你係佢蠢咯，係佢無福消受咯。點解你哋會講得咁有素質嘅咁樣？今日係啦，即係佢無福消受咯，係佢個損失咯，係啦。你明唔明啊？你又可以咁樣諗啊，姐姐。我放咗手，可能係人哋話蔡乜蔡，可唔可以咁講先？蔡翁之馬，焉知非福？冇錯，係啦。我驚講出嚟唔啱啊！你個號好敏感啊！大號已經係咁樣啦，我會再整到個號仔啊！講成語應該唔驚嘅呢啲。唔怕啦，其實好壓抑嘅，係咪先啊？即係明明咧係咁樣嘅事情，但係咧會變成咁樣壓抑到半死，所以聽日咧我要休息一日嚇。所以咧，姐姐係佢個損失嘅。其實你一個好女仔嚟嘅。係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日後揾得個真正好過去嘅。唔好去再糾纏啦！真係又唔好糾纏啦，姐姐。大家都女人，女人何必為難女人咧？呢句話我正想講嘅，女人何苦為難女人？係啊。咁點解要搞到咁樣啫？係咪先啊？其實今日都幾和諧啊！我哋呢個直播間和唔和諧啊？我想問下我哋呢個直播間，因為咧有時候你哋講小遠唔好休息，我唔能夠唔休啊！因為咧我個大號咧喺度申訴中，咁我咧要再整多個小號先得。咁我跟住你哋見唔到我啊，我又見唔到你哋，我唔捨得你哋。你睇下我今日講嘢都係就住嘅，係咪先？好慘啊！你最近啲號真係，你話揾人搞，即係你叫人搞咗個小西瓜，我哋唔好做啲咁陰乜嘢乜公嘅事，真係唔好做啲啊！冇錯啦，因為自己日後都會有小西瓜嘅，知唔知？冇錯，你仲年輕啊！明唔明啊？即係我係為你好嘅啫，真係我唔係。係 Koey，你係點樣咧？Koey，你係講佢定係講你自己咧？我想問一問個靚女，其實你真係講晒成件事出嚟啦，你有冇隱瞞？係冇。咁如果你話得你男朋友咁愛你嘅話，佢冇理由無端端喺4個月頭會同第二個女人結婚嘅喎。我都唔知發生咗咩事，我已經將所有嘅嘢都講晒出嚟，可能佢覺得我太任性啦。多謝天華哥。你真係冇嘢隱瞞？冇。咁我聽佢把聲音咧，亦都唔係話似綠茶嘅，同埋點樣咧？可能係呢個女仔太任性啦。咁可能佢係有少少即係俾人捧喺手心嘅，恃寵心驕啊！應該佢家庭環境，你家庭環境還可以吧？還可以。嗱，咁你話咧，嗱，咁佢係還可以，咁我哋亦都唔會追根究底啊！我只希望咧，你有一種愛叫做放手。係啦。係咪啊 Koey 你自己覺得係咪先？或者嘗試下一次拍拖去身同感受啊！大家去遷就。係你，因為你冇企喺佢個角度嚟諗啊。嗰個男嘅根本愛唔愛佢？咁呢個女仔何嘗又唔有幾愛呢個男嘅咧？或者真係唔係太愛咧？你哋彼此真係或者唔適合咧？
你行過去，你有冇諗過去感受啊？嗱，你自己同呢幾個同個女嘅同埋幾個男士嘅一齊去旅遊，係咪？哪怕你唔做啲乜嘢，佢係咪會誤會你咧？咁你而家咧，當時佢氹翻你，你自己又抌高嚟賣，係咪先？你話哪怕係公主，但係你公主都病咗啦喎。係啊，係咪先？係，咁咪就係咯。因為有啲男人咧係會攰㗎。係啊，我帶得耐會攰嘅，帶住一個小女孩或者帶住一個公主。我哋需要嘅係點樣咧？我哋需要嘅係現實嘅生活啊！需要嘅係點樣咧？係柴米油鹽啦，唔係活喺童話裏邊嘅公主啊！如果童話裏邊嘅我整個童話咧，公主會瓜嘅。係啊，所以希望你下一次真係可以譬如互相包容啊，多啲理解啊，咁可能你日後嘅幸福咧會比而家好100倍咯。係咯，友誼中可能我真係比較任性咯。咁我會即係慢慢咁諗清楚呢段，即係就係呢段感情改善一下就得㗎啦。有人話有啲嘢冇講出嚟，其實唔講出嚟咪算數咯，係咪先啊？俾個面，俾個台階大家落。總之佢而家結咗婚啦，我哋就乜嘢啦？我哋就算數啦。你過你嘅生活，佢有佢嘅忙碌，係咪先 Chloe？係咪先咁多位？係冇錯。姐姐嗱，我同你講啊，你任性，其實你好似我好似你又你好似我咁樣，你又好任性，其實我又好任性嘅。但係呢個男唔係真係對你好，即係呢個男唔係真係好好嘅，唔算好啊。其實我比你仲更加任性。我老公係遷就到乜？我老公遷就到我係咩？我係即係可以講係無底線嗰隻。我係任性到係非常之幸運嘅人嚟嘅。我任性到係嗰啲歇斯底里症嗰隻㗎，但係我老公係咁你好遷就我嘅。咁啱遇到剛剛啫。大順，你講得啱嘅，我好贊同你啊，大順。我到今時今日都仲係遷就我，所以我就話你男朋友唔係好對你唔係好好。如果佢係為你好，佢係會包容。我老公成日話時間去當我啲缺點咪當優點咯。係咯。真係㗎，你唔夠我任性即係我都想講一句嘅，就係喺包容之餘，都要互相體諒咯。呢個係最簡單嘅做人道理咯。冇錯冇錯。次次都呢個乜嘢？係啊，放手啦，姐姐。所以姐姐加油啦！嗱，你睇下幾多女仔嗱，佢哋唔係話去辱罵去點樣嗱，你睇下個個都鼓勵你啊！呢個女仔係啊，姐姐你仲咁後生，仲咁靚女，可能下一個更加好咧。冇錯，多謝你哋。咁我會慢慢咁放低呢個感情㗎啦。多謝你。我首歌俾你啊，有一首歌叫做《放手》嚇。拜拜。好唔該，你哋，拜拜。放你哋落去啊！